好，各位傳媒朋友，午安。歡迎大家今日咧出席呢一個2025年嘅整體治安情況嗰個簡報會。再介紹多一次啦，喺我左手邊嘅咧係我哋呢三位係我嘅拍檔啦。左手邊嘅咧就係副處長國家安全簡啟恩。另外右手邊嘅咧就係副處長管理陳進新。以及咧我最左手邊嘅係副處長行動葉文龍先生。我首先咧就講一講俾大家聽下，匯報咗2025年整體嘅香港治安嘅情況，跟住咧亦都會咧係總結一下喺我4月上任嘅時候咧，當時所定下嘅3個工作重點，跟住咧就歡迎大家作出一啲嘅提問嘅。首先咧講一講整體嘅治安情況，喺2025年咧整年嘅整體嘅罪行刑事罪行咧總共係錄得89,137宗，較2024年嘅94,747宗咧就下跌咗5.9%。暴力罪案咧係有8,823，跌咗15.9%。絕大部分嘅主要罪案咧都係錄得下跌，包括咗行劫、爆竊、強姦、非禮、傷人及嚴重毆打、盜竊、刑事毀壞、勒索、青少年及三合會相關嘅罪行。詐騙案咧亦都咧錄得輕微嘅下跌嘅。錄得上升嘅咧有3個類別啦。第一個咧係兇殺案，跟住有嚴重毒品同埋塞車。我首先咧係同大家講一講詐騙案嘅情況，跟住咧就再講一啲較為受關注嘅罪行。詐騙案咧經過咗幾年之間咧嘅致力我哋做咗好多唔同類型嘅功夫之後咧，舊年嘅數字都係高企嘅，總共咧係錄得43,212宗。但係咧已經係較2024年咧見到有一個下跌嘅跡象，係輕微下跌咗2.9%。呢個亦都係咧2019年開始詐騙案數字逐漸上升之後第一次嘅回落。損失金額咧亦都係見到有下跌，由92億咧跌到去81億，下跌咗11.3%。詐騙案裏面咧佔咗整體嘅罪案咧大約係48%左右。各個分類裏面咧最多嘅咧係網上購物騙案，佔咗30%。我哋留意到咧喺3月份啟德體育園開幕之後咧，涉及演唱會嘅網購騙案咧明顯增加。舊年咧共有2,805宗，就上升咗1,071宗，或者係按年升咗60%。損失金額最多嘅咧就係網上投資騙案，有5,135宗，升咗30%。涉及嘅金額咧係35.8億，升咗60%。網上投資騙案總數咧其實佔整體嘅騙案咧係1成2嘅啫。但係咧損失金額咧頭先講咗，我哋有81億，其實佢35.8億咧已經係佔咗整體詐騙案嘅損失金額嘅44%。平均每宗嘅案件嘅損失咧由2024年嘅58萬咧升到去2025年嘅70萬。我會再講多少少呢方面嘅情況啦。至於網上求職騙案咧，就升咗6%，差唔多咧全部咧其實都係刷單騙案，即係話咧騙徒咧首先訛稱付款刷單咧可以賺取佣金。至於電話騙案方面咧，就下跌咗6%。其中2024年開始出現嘅假冒客服咧，我哋呢個手法咧就係見到佢有下跌，跌咗大約2成。釣魚騙案同埋援交騙案咧，分別係跌咗6成同埋4成半。詐騙嘅活動咧係高度企業化啦，分工亦都細密，亦都有跨境嘅特性。要打擊騙案咧，一定要唔同嘅措施，同埋咧係要跨境合作。所以咧喺舊年咧，亦都咧重新檢視咗整體打擊騙案嘅策略，定下咗4個主要大嘅方向。第一就係打擊詐騙嘅產業鏈。首先咧係要從源頭打擊利用電訊網絡嘅行騙。舊年6月咧，我哋同新加坡嘅警方咧合作咧，係一共咧係拘捕咗8人，以40萬張香港電話卡打出大量嘅詐騙電話行騙。因此咧，我哋亦都同通訊辦咧同埋業界咧成立咗工作小組，一直不斷咁樣咧係研究並且實施唔同嘅措施，包括商經局咧將於年內咧係提交降低電話卡數目嘅上限，同埋訂立新罪行咧係打擊不當使用電話卡嘅立法建議。至於針對產業鏈嘅下游部分，我哋重點打擊用作收取騙款嘅傀儡戶口。除咗加強執法、加快檢控、加重刑罰之外，
我哋同銀行業界咧亦都積極探討點樣去防止呢啲傀儡戶口嘅開立。容許銀行分享可疑個人帳戶資料嘅新法例咧，喺舊年年底生效。警方同銀行業界嘅升級版信息共享平台 Finest 2.0，亦都喺12月中咧係正式推出。推出之後咧，銀行之間嘅信息共享咧錄得倍數嘅上升。舉例講，如果有間銀行咧，佢哋發現某一個戶口係可疑嘅，佢哋可以將平台上面嘅有關嘅戶口人嘅資料同其他嘅銀行去分享。以往咧主要咧都係集中喺一啲公司嘅戶口，依家係講緊個人嘅戶口。咁做咗之後咧，就能夠令到其他銀行都係檢視下呢一個持有人會唔會喺佢哋嗰度開立咗一啲戶口，同埋咧需唔需要咧施限一啲嘅制裁嘅措施，去避免咧呢啲戶口咧俾人利用係作一個詐騙用途。我哋相信呢啲嘅措施咧能夠更加有效打擊收取同埋清洗騙款。而參與嘅銀行數目咧，亦都將會咧係由10間銀行咧係擴展去到28間嘅零售銀行。喺2023年開始咧，我哋同銀行聯手推出嘅騙案預警，透過分析傀儡帳戶嘅交易咧，主動去聯絡一啲潛在嘅詐騙受害人，說服佢哋停止再轉帳俾騙徒。舊年我哋成功勸阻咗一共有4060宗嘅騙案，阻截嘅騙款咧係都高達4.8億，較2024年咧係升咗超過1.5倍。舊年我頭先講過啦，其實我哋總共咧係被詐騙嘅金額損失金額咧係跌咗10億，咁但係當中咧已經有一半接近一半咧嘅跌幅咧係嚟自呢個計劃而減少嘅損失。除咗打擊傀儡戶口之外咧，舊年施政報告提及嘅虛擬資產情報工作組，亦都喺10月咧係成立咗。作為工作組嘅主席，警方係會透過工作組咧同海關監管機構同埋業界係加強情報交流，共同打擊虛擬資產相關嘅罪案。重點包括咗優化支付嘅流程，進一步打擊罪犯以加密貨幣收取贓款咧，同埋清洗黑錢嘅。第二個方向咧就係重點宣傳，以達至一個精準嘅防騙。警隊喺舊年咧將內地學生同埋長者定為重點嘅宣傳對象，投資較多嘅一啲資源係去呢兩個高危嘅群組嘅防騙意識。由於內地學生喺電騙裡面嘅損失咧金額咧較高，本地生咧都係為高，因此咧警方喺2025年咧係以預防內地生成為電騙受害人作出大量嘅宣傳教育工作。經過咗1年嘅努力啦，我哋留意到咧涉及電騙嘅情況咧係有所改善，案件數字咧同埋損失金額咧係分別下跌咗1成同埋1.7%。不過同時間我哋留意到咧內地生咧涉及投資騙案嘅案件數字咧涉及嘅金額同埋係分別大升咗3.6以及6.5倍。正如頭先所講啦，唔單止係內地生，其實廣大嘅市民咧網上投資騙案嘅總損失咧都係各類騙案裡面最高嘅。所以咧，我哋喺檢視過之後咧，將會喺2026年咧調整我哋重點嘅宣傳項目，以投資騙案咧係取代內地學生作為重點嘅宣傳目標，務求靈活咁樣運用資源，達到最大嘅效用。當然咁樣講唔代表咧，我哋係唔會向內地嚟香港嘅學生咧係作出宣傳，只不過重點咧，我哋會放翻喺呢一個投資騙案方面。喺網上投資騙案裏面咧，有1/3係涉及虛擬資產，唔少受害人咧係下載咗騙徒製作嘅一啲假嘅應用程式，睇到自己嘅帳戶結餘咧不斷咁增加，其實咧自己轉帳俾騙徒嘅咧錢咧一早已經俾人轉走咗。針對呢類嘅手法咧，我哋嘅防騙視伏 App ScamMeter Plus 裏面咧已經有一啲提防騙嘅 tips， 我哋會繼續喺呢方面咧作重點嘅宣傳。另外投資騙案裏面都想同大家報告一下，其實80%嘅案件咧都係由於喺一啲常用嘅社交媒體，包括咗 Facebook、WhatsApp 以及 Instagram 等等咧，被騙徒去接觸。我哋會加強咧同相關嘅公司嘅溝通，希望佢哋除咗更加配合警方嘅調查，提供資料同埋將詐騙帳戶同埋貼文下架之外咧，可以更加主動去辨識一啲可疑帳戶或者係用戶以及貼文，加快作出封鎖，從而咧係提高佢哋嘅社會責任。至於長者方面，由於佢哋喺多個騙案類別裡面嘅騙案咧都有所上升，尤其係猜猜我是誰嘅電話騙案，案中嘅數字同埋損失金額咧都係超過咗50%。
唔少更加咧係被騙取大半生嘅積蓄同埋退休金，所以我哋繼續會維持咧長者作為我哋今年嘅主要重點宣傳對象。第三係加強使用呢一個防騙視伏 App。雖然防騙視伏 App 嘅下載量咧係去到年底咧已經係達到115萬，但係滲透率咧仍然咧係有待加強。警方喺舊年咧嘅10月咧推出咗一連串嘅新功能，包括咗自動更新用戶嘅數據庫，即係話咧大家唔需要每一次開電話咧都要 click 入去呢一個防騙視伏 App， 你只要唔剔走佢咧，佢會不斷咧將嗰個數據庫咧更新。咁如果有任何一新嘅電話之後咧打入嘅時候佢係有問題嘅話咧，就會自動顯示俾大家知，或者你上一啲有問題嘅網頁嘅時候咧，佢亦都會通知。另外咧，亦都新增咗舉報嘅功能啦，包括咗 SMS、WhatsApp 等等。而全新嘅人工智能技術咧，亦都會透過分析市民舉報嘅可疑網址同埋網站嘅截圖咧，偵測騙徒係咪有假冒銀行啦、速遞啦、投資平台等等，將有關嘅網頁咧即時納入資料庫，為所有嘅用戶咧作出封鎖。而喺呢啲新功能推出之後咧，公眾舉報嘅可疑電話個號碼同埋網址嘅數目咧大量咁增加咗，分別60%以及1半。納入資料庫嘅可疑電話號碼同埋網址咧數量亦都升咗1倍，更加主動咧能夠揾出260個咧市民都未舉報嘅一啲詐騙域名進行封鎖。防騙視伏 App 嘅搜尋次數咧更加係樂見咧係比起升級之前咧係升咗近2成。大約咧平均每個月咧由43萬左右咧係升到大約係51萬嘅。咁可以見到咧，其實咧好多市民咧開始亦都會咧係加多用咗呢個防騙視伏 App， 而發出嘅警示嘅數字亦都超過咗60%，單喺12月咧已經超過咗13萬次。我哋亦都會要求咧電信商咧攔截可疑嘅電話號碼同埋網址，及時阻止市民接觸到，因為咁樣而下跌。最後嘅一個方向咧就係國際合作。我哋會繼續咧積極推動咧各個國家地區嘅合作，以更加有效打擊跨境嘅詐騙。喺呢度，我哋喺2024年底開始咧，已經同多個國家同埋地區咧係成立咗一個反詐騙嘅跨境合作平台 Frontier Plus。舊年咧亦都係首次咧進行咗聯合行動，拘捕咗超過1800人。依家嘅平台成員咧已經增加去到13個，我哋會繼續咧邀請其他國家同埋地區加入，以加強喺情報交流啦、攔截騙款同埋聯合執法方面嘅成效。咁嚟緊一啲唔同嘅國際會議裏面咧，我哋都會希望係用呢啲機會咧，係繼續同其他相關嘅地方國家係加緊呢一個交流，希望佢哋都會參加呢一個跨境嘅合作平台，共同打擊跨境嘅犯罪。好啦，第二個項目咧係講兇殺案。兇殺案係錄得194宗，不過咧喺呢度咧要講解一下，因為咧喺我哋嘅咁多年嚟嘅數字統計數字裏面咧，我哋都會將一啲案件咧係會列入去。如果係誤殺或者係謀殺案咧，都會列入去。而今年咧係亦都因為大埔嘅宏福苑火災裏面，我哋拘捕咗16名人士咧係牽涉一個誤殺案。於是乎咧喺火災裏面嘅168名過身嘅人士咧，其實我哋都會列入咗去呢一個數字裏面，所以咧令到個數字咧變咗194，而舊年咧係19宗，個數字好似大幅咁上升。不過以往其實都唔係第一次，喺10幾年前嘅南丫海難咧，其實都係一樣用同一個方法去作一個統計嘅數字嘅。咁如果撇除呢168名死者之外咧，我哋剩翻有26宗嘅案件。當中咧16宗咧係涉及家庭同埋親屬嘅暴力，而2024年相對呢一類型嘅案件咧有10宗，即係話咧今年係上升咗6宗。咁而整體舊年19宗，今年26宗咧，其實啱啱咧我哋相信咧同呢個數字係有關係。咁而呢一類型嘅案件咧，主要都係因為咧可能家庭裡面咧係有一啲長期嘅病患，咁可能兩個家庭成員咧都唔希望活下去，於是乎咧可能先有一個我哋叫做suicide pact， 咁啊係兩個一齊自殺，但係其中一個冇因為咁而過身嘅話咧，其實我哋都會列入去一個兇殺案嚟計嘅。咁咁多個案件26宗裏面咧，只有1宗係未偵破，係牽涉係一宗喺6月份一個非華裔女子，我哋相信佢已經係被肢解嘅案件。咁但係咧，我哋喺調查之後咧，已經係確認咗
嫌疑人嘅身份，並且咧係作出追查，希望可以盡快咧將佢呢個疑兇拘捕歸案。行劫案方面就66宗，跌咗2成7。2024年係90宗，數字咧係喺1969年紀錄以嚟最低，平均每6日少於1宗嘅行劫案，而破案率咧係有60宗係已經係被偵破。期內係冇涉及真槍或者電槍嘅劫案，1宗銀行發生同埋2宗涉及大額現金嘅劫案咧，亦都喺短時間裏面咧係破案。閉路電視固之然係一個重要嘅工具，但係我喺呢度咧都希望可以借呢個機會咧，多謝我身邊嘅同事咧，佢哋努力鍥而不捨咧，喺一個短時間內將呢啲嘅劫案咧係盡快去破解，同埋咧拘捕嫌疑人，亦都有好多個罪案咧，亦都將大部分嘅失物咧係揾得翻嚟。爆竊案方面咧就有816宗，跌咗3成3，同樣係歷史嘅新低。2024年係1220宗。我哋喺舊年開始咧，長假期嘅爆竊案多發日子裏面咧，係利用咗無人機去作高空巡邏，以及一系列嘅措施，包括咗同飛行服務隊嘅合作，或者咧喺一啲罪案黑點加強巡邏，甚至乎咧喺一啲策略性位置咧係進行一啲嘅路障等等。喺呢啲咁嘅長假之後咧，我哋發覺，譬如講復活節或者係暑假期間，爆竊案嘅數字咧，同2024年嘅同期比較咧，分別下跌咗1半或者係3成。而啱啱過去嘅聖誕節，我哋都用咗類似嘅策略，我哋會嗰個數字亦都見到下跌嘅。咁我哋會嚟緊咧喺春節咧會繼續用翻同一個方向，務求咧係將嗰個爆竊案嘅數字咧係壓低。傷人及嚴重毆打方面咧，一共有3363宗，跌咗6.9%，少過1成咧係同三合會有關。喺呢啲案件裏面咧，我尤其關注咧三合會同埋非華裔人士嘅案件咧，但係其實咧本身咧都係有下跌嘅。盜竊案方面有20032宗，跌咗1成1，大部分嘅類別咧都錄得下跌，譬如雜項盜竊、店鋪盜竊等等。而扒竊即係俗稱嘅打荷包咧，更大跌6成，去到208宗。而搶掠、車內盜竊更加係有紀錄以嚟咧係最低嘅數字。只有塞車係錄得上升，而一半咧係發生喺新界北，因為咧地方比較大，同埋咧亦都比較多鄉郊嘅地方。而私家車同埋電單車咧係佔超過8成嘅。440輛塞車裏面咧係有2成半屬於技術性嘅塞車。簡單嚟講，根據香港法例210章盜竊罪條例嘅第14條，未獲授權取用運輸工具，即係舉例講，例如一啲屋企人佢攞咗自己屋企人嘅車而冇得到批准，揸咗出去有任何嘅交通意外，又或者係一啲巴士迷佢哋可能跳上去嘅巴士，將個巴士運行咗一段短嘅距離咧，其實呢類型嘅案件咧，都係屬於技術性嘅偷車嘅，或者我哋叫大膽車啦。咁另外1成咧係被用作犯案咧，最主要係販毒啦。而6成嘅塞車咧已經係被尋獲。針對偷車上升咧，其實我哋開始進行咗多個情報主導咧行動咧，拘捕咗44人，起回咗28輛塞車。我哋喺7月咧亦都開始咧喺新界北一帶嘅地方咧，係喺啲黑點咧利用無人機咧作高空嘅巡邏，加強阻嚇力。經過警方連月嘅打擊咧，塞車嘅數字咧升幅亦都開始收窄。喺呢方面，我哋會繼續加強打擊。勒索案方面有1674宗，跌4成半。所有嘅跌幅1300多宗咧，都應該係嚟自裸聊嘅跌幅。但係裸聊咧都已經係佔咗整體嘅罪案嘅8成㗎啦。我哋留意到咧，學生咧係佔受害人嘅比例，2024年嘅18.7%升到2025年嘅27.4%，所以我哋會繼續加強喺呢方面嘅宣傳教育工作，包括喺舊年9月出版嘅一份新一期青少年罪行節師長攻略，亦都係喺守望者網站咧推出給家長的信，內容涵蓋兒童網上性有色以及咧提防網上性勒索等等嘅議題。性罪行方面咧係有強姦案68宗，跌咗9宗。破案率係9成半，期內係涉及1宗嘅陌生人嘅案件，已經係被偵破。非禮案方面，1137宗，跌咗48宗，破案率係接近8成。
我哋亦都留意到咧，喺性罪行方面咧係冇一個特定嘅趨勢可以見到嘅。嚴重毒品案方面咧有1281宗，升咗1成半，涉及伊托米子嘅案件佔3成。伊托米子已經成為整體以及青少年最常吸食嘅毒品，其次係可卡因同埋大麻。自從咧舊年咧將呢一個伊托米子2月嘅時候咧列為毒品之後咧，截至舊年年底咧已經係錄得911宗涉及伊托米子嘅案件，一共拘捕1134人，包括咗205名嘅青少年。截至到舊年年底咧，一共有47宗嘅伊托米子嘅案件係被判刑，當中咧41宗咧係管有嘅案件，最高嘅判監係6個月，餘下嘅係販運案，係最高判監係24個月。我哋會繼續密切留意住咧係法庭嘅判刑，並且咧同律政司咧係保持緊密嘅溝通，研究咧要求法庭咧為伊托米子新興嘅毒品咧係訂立一個合適嘅判刑指引，加強阻嚇作用。喺舊年8月起咧增設嘅打擊伊托米子嘅24小時舉報熱線、WhatsApp 同埋微信帳號，我哋至去到年底咧已經係接獲到54個舉報。政府亦都係用喺今個學年咧將伊托米子納入咗健康校園計劃，協助學校咧及早識別、提供輔助、輔導同埋支援。我哋會繼續做好教育嘅工作啦。喺2025年咧，共咧係舉辦咗32場嘅講座，設置啲攤位，同埋向3萬名嘅老師咧係講解一下最新嘅禁毒資訊。喺嚟緊呢年裏面咧，我哋會將呢一個各區嘅小學係舉辦60場嘅禁毒劇場。另外，第5屆嘅禁毒領袖學院亦都係開始咗啦。咁啊，一共咧有67間嘅中學咧係報名，破歷屆嘅紀錄。下一個係三合會嘅相關罪行，有1944宗，跌咗16%。警方持續打擊咧三合會嘅活動，開展執法同埋情報主導嘅行動，重點打擊三合會嘅收入來源。警方亦都聯同咗廣東省同埋澳門展開1年1度嘅雷霆執法行動，港方係共拘捕咗4140人，檢獲嘅現金、毒品等等咧係總值5.5億。另外，我哋喺幾年前咧開立咗一個專隊，調查一個以一名惡名昭彰頭目為首嘅黑社會團伙。呢個黑社會團伙參與多種嘅非法活動，更加利用信託公司係去持續清洗犯罪得益同埋進行借貸嘅詐騙。調查專隊搜集咗大量嘅證據，喺舊年7月進行收網，拘捕包括呢一個社團嘅頭目、家人同埋黨羽一共82人。喺行動裏面檢獲咗800幾萬嘅現金，以及凍結咗11.3億嘅黑錢。我哋8月嘅時候繼續追擊呢個黨羽，派出臥底嘅探員咧，連月搜集證據咧，係搗破咗佢哋有組織嘅跨境賣淫活動，拘捕67人，包括40多名咧嚟自內地、台灣、泰國嘅性工作者。呢個行動係仍然會繼續嘅。青少年罪行方面有2662名青少年咧因為刑事罪行而被捕，跌咗6.3%，數字係有紀錄以嚟最低。暫時可以見到咧，我哋同各界咧多年嚟持續推展嘅青少年防罪滅罪工作咧，開始見到有成效。不過咧，我哋仍然會繼續努力。至於國家安全相關嘅情況，喺香港國安法同埋維護國家安全條例生效之後，去到舊年年底，警方國安處一共拘捕385人，超過一半咧已經被檢控。法庭已經對黎智英嘅案件咧，被告咧係裁定罪成，亦都喺啱啱過去嘅禮拜一咧作出判刑，亦都反映咗咧勾結外國或者係境外勢力危害國家安全係一個非常非常嚴重嘅罪行。我哋對嗰啲心懷不軌、危害國家安全嘅人，堅決係會依法採取一切管用嘅措施，執法到底，一定唔會手軟。最後，希望喺度咧講一講我喺4月上任嘅時候3個工作度重點。第一係維護國家安全方面，作為維護國家安全嘅先鋒，警隊咧每一個人員咧必須要將使命內化於心，同埋將佢哋嘅責任咧係外化於行。喺舊年年底咧，我哋已經咧喺舊年裏面咧，我哋已經將維護國家安全同埋愛國愛港嘅元素咧分別係納入咗警隊目標及價值觀，並且繼續咧係喺維護國家安全放置喺2025至到2027策略方針同埋處長首要行動項目嘅首位，以確保所有人員咧以維護國家安全為己任，為咗成個警隊咧訂立共同一致嘅目標。警隊持續
推展全面系統化同埋具針對性嘅內部宣傳教育同埋訓練。除咗將國安元素納入咗各個階級同埋崗位嘅人員日常訓練之外，更加針對特定嘅職能，制定專業化嘅培訓內容同埋加強實務工作嘅經驗分享，務求培養所有人員嘅國安素質，提升佢哋嘅國安意識，以及係防範同埋應對國家安全風險嘅能力。但係維護國家安全唔可以單憑警隊嘅，市民自覺維護國家安全亦都係非常之重要。因此，我哋繼續係會致力推動國安宣傳教育工作，建立一個國家安全人人有責嘅社會氛圍。警隊透過多管齊下嘅國安宣傳教育策略，令到市民對國家安全有一個正確嘅概念，明白國安同佢哋日常嘅生活係息息相關，並且對香港長期嘅繁榮穩定嘅重要性，以強化佢哋對維護國家安全嘅責任感。我哋特別係重視青少年嘅國民身份認同同埋國安意識，因為我哋相信國民身份認同絕對係國家安全嘅基石，所以我哋會重點透過警方、家長以及學校方面一個協作平台，舉辦同埋推廣多元化嘅活動，去提升青少年嘅體驗感同埋參與度。例如喺呢個港九新界巡迴擺放流動問答嘅遊戲站，出動國安嘅快遞宣傳車去到各區嘅學校，以及喺車上面係特設一啲智能科技嘅互動遊戲，寓教於樂，提高佢哋嘅興趣。並且舉辦一啲短視頻嘅創作比賽，進一步提升趣味同埋啟發思考。另外，各個警區嘅少年警訊亦都持續舉辦內地嘅考察同埋交流活動，培育青少年嘅家國情懷。今年警隊將會進一步係深化國安教育嘅工作，致力係加強青少年嘅主動角色，由呢個認知參與去到共創實踐，啟發自我學習同埋思考，提升佢哋內心自發維護國家安全嘅責任感。至於喺執法方面，我哋都會繼續嚴正執法，防範同埋制止危害國家安全嘅活動，並且加強情報搜集、推展同埋深化同持份者嘅合作，同唔同嘅業界、政府以及公營嘅部門，包括咗網絡服務商、關鍵基礎設施營運者等等嘅一齊嘅協作溝通，切實執行3層反恐防範機制，並且善用國安舉報熱線。呢個熱線喺2020年嘅11月5號開始到依家舊年年底已經總共收到110萬個信息，平均每一日係有590個。繼往開來，我哋會繼續不遺餘力咁樣同社會各界同埋市民大眾肩負起維護國家安全嘅責任。第二係喺推動智慧警政方面，我哋致力善用科技重整工序，優化資源嘅運用，提升係整體行動嘅效能，亦都係配合施政報告推動人工智能同埋香港智慧城市嘅發展，最終嘅目的就係為市民提供優質同埋便捷嘅服務。警隊喺過去1年總共係推行咗大約10個智慧警政對外嘅服務項目，稍後會再講俾大家聽多一啲嘅資訊。喺內部，我哋總共係有超過20個嘅內部優化項目，係便捷到我哋嘅同事嘅工作，提升工作效能。咁如果講對外方面首先講一講銳眼計劃，喺首階段舊年已經係裝設咗5000部鏡頭，亦都分階段將部分嘅政府部門同埋其他持份者嘅閉路電視納入去我哋系統裏面。行政長官亦都喺施政報告提出咗每一年係增加超過2萬支嘅鏡頭，預計2028年一共有6萬支嘅鏡頭覆蓋全香港。我哋會繼續研究落實人工智能嘅應用。而銳眼系統喺舊年年底亦都已經成功偵破咗763宗嘅案件，一共拘捕咗1280人。咁喺1月尾嘅發生一宗嘅日元劫案亦都係因為銳眼系統嘅成功同埋我哋同事嘅努力所以喺短期之內亦都已經拘捕咗相關嘅人等，亦都起回大部分嘅損失金額。至於喺舊年開始我哋用5月開始用緊無人機，分別喺呢一個嘅邊境區作一個自動化模式嘅巡邏邊境嘅圍網路段，以及喺西九龍市區嗰度用人手操作針對一啲高危地區係作一啲高空嘅巡邏。咁去到依家年底嘅時候亦都因為咁樣而拘捕咗13人。喺第一個階段做完之後我哋檢視咗，亦都係將佢係推廣咗去咗唔同嘅地區。計劃喺上個月底亦都開始喺，如果以自動化模式係包括咗山頂、
南丫島以及長洲係作一個高空嘅巡邏。而其他嘅總區咧，每個總區亦都有一個警區咧，係開始咧係用呢一個無人機作高空巡邏，係提升呢個效率。警方亦都咧喺唔同嘅交通黑點咧試行用無人機咧係協助執法，例如好似一向以嚟咧以呢一個賽車、非法賽車或者係高速駕駛嘅一啲黑點，例如荃錦公路、石澳道等等咧，其實我哋都係用咗呢一類型嘅無人機去打擊，咁啊可以咧將呢一個追截嘅機會咧減到最低，亦都減低咗，不論係佢哋非法駕駛呢啲非法賽車嘅人士又好，或者我自己嘅同事嘅一個安全。咁啊去到依家咧已經有104名嘅司機咧不負責任嘅司機咧係被檢控啦。維持道路安全同埋暢通方面咧，我哋喺舊年年底亦都4月底啊，亦都開始咧利用運輸署現有嘅閉路電視系統，喺4個港島區嘅交通違例黑點咧進行錄影執法，針對構成危險或者係嚴重阻塞嘅車輛，截至去年底咧，一共有2174名嘅司機被檢控。同時間，我哋都有同科技大學咧，大家一齊合作喺觀塘同埋新蒲崗嘅商貿區咧，以人工智能分析車流同埋車速。再配合翻咧運輸署本身嘅系統咧，係將所講嘅地方嘅一帶嘅一啲交通燈咧，係自動去配合，令到咧個交通咧能夠疏導，減少呢個擠塞。而我呢兩個商貿區咧，亦都因為咁樣咧喺繁忙道路行車嘅時間咧，係減少咗30%或者係一半，減少咗擠塞啦。同一時間咧，其實我哋用緊嘅人手咧，亦都由過往大約50幾60人咧，係減少到去咧係大約4至6人左右嘅啫。呢個成功咧，我哋亦都希望咧會再將佢推展去其他嘅地方。第一個階段咧，我哋都研究緊啦，喺啟德體育園一帶，可唔可以咧係用翻類似嘅模式？同一時間，如果我哋發覺呢個計劃係成功嘅話咧，希望能夠擴展去到其他有類似交通問題嘅景區。至於喺拯救生命方面咧，我哋嘅應用程式 HKSOS 已經係奪得咗17個國際獎項，並且喺舊年年底咧係提升咗功能，包括同隊友同埋緊急聯絡人分享實時位置等等。喺舊年年底咧已經係成功協助咗接近300人。至於便利市民方面，我哋喺舊年推出咗一個全新嘅一體化流動應用程式 Super App， 即係話咧舊嘅警隊由應用程式咧，只要將佢係去update 翻咧，就會變做呢個 Super App。佢係匯集咗超過50個警隊嘅電子服務，市民亦都可以登入咧係申請牌照、報案，亦都有公眾嘅報料平台，並且加入咗咧聊天機械人 Yes Sir， 非常之簡單易用，快速回應市民嘅查詢。而家 Yes Sir 咧其實每個月咧平均都有9500人次咧使用。但係為咗更加好好利用防騙視伏 App 嘅數據庫，其實依家市民咧亦都可以透過 Yes Sir 咧去查詢一啲詐騙電話或者網站等等。而嚟緊咧，我哋都會再睇一睇咧 Yes Sir 同埋呢一個防騙視伏 App 點樣可以進一步有連結，提升服務。我哋稍後咧會向市民咧係詳細講解。至於 Super App 裡面嘅電子報案中心 e-report centre， 亦都新增咗地圖功能啦，同埋呢一個 GPS 嘅定位，協助市民咧更加準確咧舉報案發嘅地點。舊年咧電子舉報嘅數字咧比起2024年咧升咗30%嘅。另外都想介紹下我哋個自助服務機 self-service kiosk， 其實我哋已經設置咗30部喺多間嘅警署啦、邊境嘅管制站啦、港鐵嘅轉車站等等。主要咧就係方便市民咧係去進行一啲報案，主要係報失嘅財物。現時系統咧其實已經超過咗40%嘅報失案件咧係用呢個 SSK， 比起2024年咧升咗7個百分點。而我哋嘅統計亦都發現咧，有70%嘅使用者咧其實可以喺短短5分鐘之內咧係完成報案。咁比起咧一般要去報案室等，然之後再去報案咧，時間大大縮短咗。咁呢個自助服務機大大節省市民嘅時間之餘，亦都減輕咗我哋前線人員喺報案室佢哋嘅工作量。使用嘅量咧上升，亦都見到咧係反映到市民咧係越嚟越習慣使用自助服務機。我哋會繼續研究咧加強
加裝呢個自助服務機去其他嘅報案室同埋地點。展望將來啦，咁我哋將會喺嚟緊嘅第二季咧，喺港鐵嘅中環站設置首個人工智能嘅警務站，市民可以透過語音向智能虛擬警務大使係作出一啲非緊急嘅報案，並且推出新一代嘅緊急電話系統，利用電腦軟件咧係處理求助電話，縮短市民咧等候嘅時間。我哋亦都會將咧良民證嘅申請程序咧係全面電子化，市民可以透過智方便全程咧網上申請，係無需咧親身咧去提交指紋嘅。第三，亦都係最後就係鞏固團隊文化。警務工作係一個好特別嘅工作，對外我哋經常咧都要面對一啲社會上最邪惡嘅罪犯、最不幸嘅意外、最醜陋嘅人性，要將呢啲罪犯繩之於法，又要喺意外裡面去拯救生命，要喺市民最恐懼同埋最無助嘅時候伸出援手，將安全感帶俾佢哋，就係我哋最有意義嘅使命，亦都係我哋選擇呢個職業嘅原因。但係要做好呢份工作咧，其實往往咧都唔係單打獨鬥，其實最重要咧係我哋同我哋嘅隊友嘅分工合作，齊上齊落，要令到警隊鞏固優化嘅團隊文化。各個階級同埋各個單位嘅人員咧，一定要攜手合作，無分你我，亦都要做到良好嘅溝通，足以能夠做到一個 One Force 嘅精神。同時，警隊需要為人員咧係提供更加多機遇同埋發展嘅機會，包括咗培訓、借調、擴闊佢哋嘅視野，提升佢哋嘅專業能力。另外，令到人員咧係要了解佢哋所服務嘅香港警隊喺世界各地警隊裏面係實屬前列嘅位置。亦都可以增加咧佢哋對警隊嘅向心力同埋歸屬感，深化佢哋咧同警隊嘅共同價值觀。喺舊年咧，我亦都同我嘅團隊咧推展研究我哋對海外嘅其他嘅執法機構嘅一啲合作嘅策略。我哋希望能夠切實咁發揮香港作為國家對外執法合作嘅超級聯繫人嘅獨特作用。我亦都會增加同其他嘅警隊互相派員參與嘅各類嘅培訓課程，共同學習進步。而喺呢一類型嘅地方咧，我哋主要咧都會係擺多好多方向咧喺一啲一帶一路以及東盟嘅國家，加強提供嘅培訓，甚至乎係我哋向其他地方嘅警隊咧係作出一啲培訓。就以咧喺越南咧，我哋都係啱啱咧同佢哋簽訂咗一個合作嘅備忘錄。我哋希望咧可以喺不論係行動上面，或者係喺培訓上面，可以加多啲嘅工作。而喺上個禮拜咧，我去泰國嘅一個禮節性拜訪咧，大家雙方亦都希望可以喺呢方面咧係更加多嘅一啲交流同埋合作。呢啲咧都係源於咧，相信咧係喺一啲地緣有關嘅情況，因為我哋發覺咧，其實好多型嘅跨境嘅罪案咧，其實都係同一啲東盟嘅國家或者係一帶嘅地方咧係比較相關。所以咧，加強合作咧喺呢方面咧係至為重要嘅。而喺今年嘅警隊咧，亦都肩負起舉辦呢個國際刑警週年大會嘅重任。我哋會透過會議咧，深化各地嘅警務合作，向世界説好國家故事、香港故事同埋香港警隊嘅故事。亦都希望咧能夠藉此咧係令到同事們咧更加感受到佢哋所服務、佢哋所投身嘅香港警隊咧的而且確繼續係成為 Asia's finest。總括嚟講，2025年嘅整體罪案數字咧係有所下跌，絕大部分嘅主要罪案類別咧都係錄得下跌，有啲咧更加係去到紀錄以嚟最低。我喺呢度咧好希望能夠借呢個機會咧，多謝我所有嘅同事們，不論係前線以及其他嘅支援嘅同事，喺過往一年嘅努力，令到有一個維持一個穩定嘅治安情況。同一時間咧，亦都希望借此咧係多謝我哋一向以嚟嘅長期嘅滅罪合作伙伴啦，以及廣大嘅市民。因為咧，我哋見到好多市民咧，佢哋係會向我哋提供一啲罪案資料啊，甚至乎報案啊等等，係藉此咧係能夠咧將罪案咧係盡快去解決。喺呢度我大約嘅發言係去咁多，咁希望可以再喺下一步咧就係回答大家嘅一啲提問。唔該。好，而家開始答問嘅時間啦。想提問嘅記者咧，請先舉手。咁我哋同事會遞咪俾你嘅。麻煩先介紹自己所屬嘅傳媒機構啦。每人最多可以問2條問題嘅。
中間粉紅色衫嗰位女士。Thank you. China Daily. So, for the upcoming Chinese New Year celebrations, so what specific security measures are in place to ensure the safety of both visitors and residents alike? And also, the second question is, how does the Hong Kong Police Force evaluate the overall public safety outlook for 2026? Thank you very much. Okay, thank you for your question. And first of all, we regularly conduct threat assessment on the overall situation, including the public order and public safety. Of course, the upcoming Chinese New Year is not exception, and so we will act accordingly, and to deploy sufficient manpower to ensure all the public, including local citizens or other tourists, they can enjoy a festive season. As regards the overall situation, the public safety situation or the public order situation in 2026, of course, that like what I have just mentioned, we will conduct a threat assessment. But since in 2026 we do have some major events or mega events, just like in October, that we also included that in our Commissioner operational priorities, that at the end, this year, we will have the APEC Finance Minister meeting held in Hong Kong, together with the Interpol General Assembly, the 94th edition, that would be in late November. So this kind of mega events, we will also ensure the safety and also the security measures. And as a matter of fact, we have already started all the preparatory work 2 years ago. So we will ensure that all these kind of mega events would be conducted in an orderly and safety manner. 好，下一位，嗰邊啡色衫中間啡色衫嗰位女士。你好 TVB 嘅，首先都係問翻，因為騙案見到都係今年都係下跌咗啦，覺得係基於啲咩因素咧？會唔會係因為緬甸詐騙員被破咗啦，定係抑或係近年嘅宣傳係奏效咧？但係都想問翻點解網購嘅騙案升咁多？未來亦都仲有啲咩嘅措施會去做咧？咁第二都會想問下近期本港嘅劫案都不時發生啦，雖然都可以要短時間內破案，都加設咗天眼啦，但係會唔會都加強翻多啲軍裝警員喺街上巡邏，好似以前咁樣喺街上面行孖咇呢一樣嘢咧？咁第三就係都想問翻，就係國安法生效到依家，其實案件都少咗，點樣睇相關喺香港嘅風險咧？未來會唔會都係繼續着重一啲孤狼式嘅襲擊啊？定係都係會擔心有啲人就係伺機埋伏咁樣？最後都會想問翻政府 cut budget 嗰方面，未來會點樣 cut 啦，同埋會唔會影響節目？兩條問題，唔該。好，唔好意思，唔該。好，唔該晒。咁我盡量答翻你嘅問題先啊。咁首先就係講緊倒翻轉先啦，講翻個 budget 嘅問題啦。其實我哋不嬲咧，一向以嚟咧都係善用資源嘅。我哋都會咧去睇翻究竟應該點樣去好好利用一分每一毫去嘅一啲呢啲嘅公營嘅開支咧係用得其所，咁所以咧基本上咧，我同我團隊咧亦都係會檢視一下，究竟喺邊一個方面咧，我哋可以作一啲嘅調整啦。咁啊，另外咧，關於頭先你有講到嘅國家安全方面啦，其實你頭先係講緊風險係點？擔心孤狼定係集團式 ？OK， 好，唔該晒先。咁啊，其實我哋都係講緊咧國家安全咧，其實主要我哋依家見到咧有國安法啦，同埋維護國家安全條例啦。咁啊，其實都已經落戶咗咧好幾年。其實我哋見到整體嘅情況咧係穩定落嚟嘅。咁但係雖然係咁講，但係我哋經常咧掛喺嘴邊咧，都會係提醒大家。其實基本上咧，國家安全咧並唔可以話因為咁樣而鬆懈，因為始終咧都係有啲暗湧，咁啊包括咗好幾個部分啦，包括咗譬如軟對抗啦、外國嘅勢力啦，
或者係一啲逃犯嘅倒灌啊，甚至乎咧係本土恐怖主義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喺呢方面咧，其實同一般嘅案件啊，一般嘅情況都係一樣。我哋經常咧係會作一啲嘅定期嘅審視，究竟整體嘅情況，我哋有需要話咧要作出主動嘅出擊。但係同一時間咧，好似我喺之前同大家嘅講解一樣，我諗國家安全咧其實係一個概念咧，係需要全民參與。所以咧，我哋喺個宣傳教育方面咧，亦都要繼續去再做多啲，再下多啲苦功，希望可以咧令到係真係國家安全人人有責呢一個咧係深入民心。咁至於喺孤狼式或者集團式呢方面咧，其實我哋喺我哋自己嘅國家安全其實唔係單止我哋國安處，其實係每一位同事佢哋嘅職責。咁所以咧，我哋不論喺線上線下咧，其實我哋都會係緊密留意住。我哋務求咧係令到香港嘅市民咧能夠安居樂業啦，同埋安全咁樣去過我哋嘅每一日。喺行劫案方面，其實咧都想講下。我明白咧，可能因為最近嘅一啲嘅劫案咧，令到大家會有個錯覺，好似係多咗好多。但係咧，其實我都想講下，其實喺1月份咧嘅劫案咧係有4宗。咁其實咧都係講緊數字較為偏低。當然有1-2宗可能係所謂叫做觸目啲嘅，會令到大家咧嗰個感覺係好似好嚴重咁樣。咁但係同一時間咧，亦都希望想講一講，我相信你所講嘅咧，其中都係講緊1月尾嗰單日元有關嘅劫案啦。其實呢個案件裏面咧，其實喺我哋嘅調查裏面亦都發覺，匪徒咧係好精準知道受害人佢嘅行蹤，所以咧佢係一定有內應。我亦都因為咁樣咧，從而咧喺個案件咧好快亦都已經偵破咗，亦都拘捕咗其中1名嘅內應。但係唔係代表咗我哋唔需要喺一啲高危嘅地方，包括咗找換店啦、金行啦，或者係珠寶店啦、錶行啦等等呢啲地方咧，作出多啲巡邏。其實喺每一年咧，特別喺冬防嘅時間咧，我哋都會加多咧喺呢方面嘅巡邏嘅工作。咁同埋咧，其實以一個行必嘅角度咧，其實我哋仍然係保持翻。當然，大家可能覺得係咪真係少咗咧？所以其實我哋依家亦都係用咗好多唔同類型，同埋咧我哋係亦都用咗一啲大數據咧，喺一啲唔同嘅總區，我哋試行用緊呢啲大數據去睇一睇究竟應該邊啲地點咧係一啲罪案嘅黑點，或者係有機會需要加多巡邏嘅。同一時間，我哋亦都會加強咧係用汽車啦，以及頭先講過以無人機嘅方式。務求咧係令到咧嗰個覆蓋率咧係唔單止喺地面，亦都可以喺高空咧作出一個巡邏。至於騙案方面，騙案方面咧就係有頭先你都講咗啦，其實有下跌嘅，我哋見到有下跌。不過咧你亦都講得好啱啊，咁都個別有啲係上升喎咁。首先講咗咩因素啦？我相信咧並唔可以話一個單憑嘅因素咧而令到一個詐騙案下跌嘅。咁但係亦都一定唔可以抹殺到咧，就係喺過往幾年，我哋同事們所做咗一連串嘅防騙嘅功夫，係務求係達到咧係全天候咁樣覆蓋。亦都唔單止係警隊啦，其實我哋有好多個滅罪伙伴啦，包括咗我哋嘅滅罪會啊、區議會啊等等，其實咧都協助我哋咧做咗好多啲防騙嘅宣傳嘅。咁喺呢方面咧，我相信咧係同呢一個騙案咧下跌咧係不無關係嘅。咁但係雖然係咁講啦，我哋見到咧相對有啲類型嘅騙案咧仍然係上升嘅。咁包括咗咧就係頭先講過嘅網上購物騙案。嗱，其實網上購物騙案咧總共咧喺2025年咧有12,505宗。其實比起2024年咧就上升咗946宗。當中咧差唔多可以咁講咧，全數咧係同演唱會相關嘅網購嘅騙案咧係有關，因為咧淨係喺舊年咧已經係升咗大約有1000多宗嘅同演唱會相關嘅案件。我哋都可以理解，亦都預示，因為喺3月份開始之後咧，其實亦都好多大型演唱會喺啟德體育園嗰度進行嘅。喺呢方面，其實我哋都做咗好多一啲嘅大型嘅主導行動、情報主導行動，拘捕咗多人，係亦都咧係
拉咗咁多人裏面咧，其實亦都檢咗大約有1600張假嘅一啲演唱會飛。咁喺呢方面咧，我哋會繼續咧深化呢方面嘅工作啦。咁但係咧，其實如果你睇咧12505宗咧，其實已經佔咗我哋網購啊，已經佔咗我哋差唔多係1/4嘅騙案嘅數字。網購當然唔淨止咧係呢一類型啦，即係仲有好多，例如咧係講緊，譬如可能大家想買賣一啲二手嘅物品又好，或者甚至乎係一啲禮物卡啊等等，其實咧都會係網購嘅一啲問題。咁所以咧，我哋都係希望咧市民能夠喺一啲信譽良好，或者係一啲用戶咧，好多時咧啲網站咧都要有對一啲賣家咧有啲評價，究竟佢過往嘅一啲往績。咁希望咧大家都特別要小心，同埋咧究竟係如果人哋俾一啲 hyperlink 你，究竟應唔應該 click 入去咧？定抑或係見面直接交收現金係較為穩陣咧？我哋都希望可以做多少少嘅宣傳工作。咁最後講多一樣就係網上嘅投資騙案啦。呢一個係一個我哋發覺比較嚴重嘅問題嚟嘅，因為咧雖然佢案件依家講緊5135宗，升咗大約1200宗左右。數字聽落去唔算好多，係佔整體嘅騙案咧，大約11%到。但係佢嘅損失金額咧已經係佔咗44%。往往咧1-2宗嘅案件咧都已經係講緊過百萬，甚至乎咧去到1000萬不等。我哋睇到呢啲嘅騙案咧，頭先我講過3個嘅比較80%嘅都係用緊 Facebook 啊、WhatsApp 啊、Instagram 啊呢啲。咁我哋都希望咧喺呢方面咧能夠再多做工作啦。同一時間咧，我哋都希望。我哋做咗啲研究咧，睇翻其實咧大部分咧上升嘅咧都係講緊一啲同股票有關嘅一啲所謂投資，好多時咧就係會係喺一啲WhatsApp 或者係 Facebook 有啲群組會見到咧，就係話投資專家有內幕貼士。咁呢啲內幕貼士咧通常都唔係講緊香港嘅股票，因為香港嘅股票咧大家可以即時自己可以 check 得到，同埋冇時差嘅影響。通常咧係講緊美股。好多時咧，有啲市民咧，佢未必咁清楚理解美股嘅投資方法，同埋有時間嘅分差，所以咧往往咧佢哋就深信，同埋咧入咗去一啲假嘅連結之後咧，佢哋見到自己嘅戶口咧嗰個數字真係節節上升，但係其實全部都係假嘅，因為呢啲 link 咧全部都係啲假嘅 link 嚟嘅。咁所以咧，我哋喺呢度咧希望喺嚟緊咧係會喺度咧再加多啲嘅工作重點，希望可以咧務求令到2026年嘅騙案數字會繼續減低。唔該。好，下一位。前面白色衫嗰位。係你好，明報嘅，想問下周 Sir 咧，有關嗰個宏福苑大火嘅跨部門調查專組嗰個調查進度啦。想問下，其實而家咧能唔能夠確認到嗰個起火成因啦？有冇話當局幾時會完成個調查拆棚啊？同埋會令到啲即係災民可能可以重返家園嗰個具體時間表啦。第二就想問下簡 Sir 有關嗰個國安風險啦，即係喺大火事件之後咧，咁當局都有話要提防有人伺機去危害國安啦。想問其實就住事件呢，當局一共係拉咗幾多人啦？涉及咩罪行？咁同埋有網民講到話，即係因為一啲不可抗力嘅因素而即係唔再發布資訊啦。想問係咪應警方嘅要求去做啦？同埋喺即係警方喺執法啊，同埋嗰個言論自由方面又點樣做到個平衡呢？唔該。好，咁或者我答先啦。咁首先講翻大埔宏福苑個火災啦。咁一個跨部門嘅組別啦，其實咧牽涉好多部門嘅，包括咗警隊啦、律政司啦、消防啦。以及係勞工處啦、屋宇署啦、房屋署啦等等。咁其實仲有呢一個廉政公署。咁其實喺個調查進度仍然係進行緊啦，都係好積極咁樣去調查。至於起火嘅成因啊，同埋佢蔓延速度嗰個就係我哋正就喺呢一個調查組其中一個重點嚟嘅。咁所以咧，暫時嗰度咧都仲未有一個好確實嘅答案咧，可以俾到大家。不過當然，我哋都係希望可以將嗰個調查進度咧加快，希望可以咧盡快可以向外咧公佈，或者係俾呢個獨立委員會咧更加清楚理解。同一時間咧，你亦都有問到咧，就係話喺宏福苑一帶嗰個拆棚嘅進度，其實依家咧仍然係進行緊啦。大家可能有喺附近咧都有留意到，其實咧都我哋嘅其他政府部門嘅同事咧都開始繼續努力咁樣，希望可以咧盡快將呢啲嘅棚架咧係全部移除，
係令到佢安全。咁但係拆除之後都唔係代表可以即時可以進入嘅，都要睇翻嗰個樓宇結構啦。咁相關嘅部門咧，佢哋會繼續去進行呢一個嘅勘察。咁啊，希望可以喺不久將來啦，亦都能夠咧係完成翻呢一方面嘅工作進度，俾當區嘅一啲居民咧能夠翻去。咁啊，希望可以盡快做得到呢樣嘢。咁啊或者我交俾阿簡 Sir。唔該，處長。係頭先你嘅問題問到就係話雲福苑大火，我哋當時就住國家安全嘅風險，我哋拘捕咗幾多人嘅？咁啊，我可以簡單咁講啊。咁我哋喺嗰段期間呢，我哋係以維護國家安全條例裏邊出於煽動意圖作出一項或者多項具煽動意圖嘅作為罪啦，或者係明知而發布一啲具煽動意圖刊物罪啦，同埋妨害調查危害國家安全罪咧，係拘捕咗多人嘅。咁啊，至於具體數字咧，我唔詳細講啦，因為有啲案件咧，其實我哋仲係調查緊，所以咧就係我不便透露咧一啲行動嘅細節。但係亦都可以同大家分享嘅咧，其實有3個人咧，我哋係已經係告咗上法庭嘅，包括第一個咧就係佢係干犯明知而發布具煽動意圖刊物罪嘅人。咁其實佢已經係上咗法庭，法院咧係將案件押後到2月27號嘅。另外一個人咧，佢喺社交媒體佢發布一啲煽動嘅影片，同埋佢披露較早前曾被我哋國安處約談嘅內容被起訴嘅，我哋係告咗佢妨礙調查危害國家安全罪，同埋明知而發布具煽動意圖嘅刊物罪，係告咗佢上法庭。案件係押後到2月23號再聆訊嘅。另外，亦都有一個人咧喺嗰段期間咧，就係我哋係以明知而發布具煽動意圖刊物罪係拘捕咗佢。案件係會喺3月4號再訊嘅。咁其實呢啲案件其實之前都有公佈過㗎啦。咁至於你話有啲人話以不可抗力嘅因素停止發言啊咁樣，咁係咪受到警方行動而停止咧？咁樣過去一段日子咧，我哋處理國安法或者係其他案件嘅時候，甚至乎有啲團體話要解散嘅時候咧，佢都係用咗一個名詞話什麼不可抗力嘅因素嘅。但係其實我哋睇翻咧，呢啲不可抗力嘅因素咧，可能有好多唔同嘅原因嘅，包括佢哋財政嘅問題啦，包括佢哋資源問題啦，包括佢哋可能害怕干犯法例嘅問題啦，咁啊，但係佢哋就用咗呢個字眼咧，就好似就係將呢個責任咧係委過於我哋警方。我覺得呢個係唔公平，同埋係抹黑緊警方我哋嘅執法行動嘅。咁至於你話評論言論自由嗰度咧，咁我相信大家在座各位都非常清楚。香港有新聞自由，有言論自由。呢個係有國安法，有香港維護國家安全條例裏邊咧係冇損害過嘅。唔該。呢度咧我都想即係補充2句啦。咁我諗喺國家安全嘅風險啦，其實頭先阿簡 Sir 都講咗好多。咁但係咧，往往咧我都想講，其實好多人咧係少部分嘅人士，其實到依家都係少部分嘅人士。但係呢啲咧絕對唔可以去忽視，因為星星之火可以燎原。咁往往咧佢哋都係借機咧用一啲唔同嘅機會，希望可以炒作一啲議題，去令到咧一般嘅市民喺唔清楚嘅情況之下咧，去唔喜歡，不論係警方、政府，甚至乎係中央政府。咁呢啲咧都係一啲好危險嘅行為。咁過往已經試過好多次啦。咁我亦都唔需要再每一次去講多一次。希望咧廣大嘅市民用佢哋嘅雪亮眼睛去睇翻究竟認清事實嘅真相。唔該。好，下一位。呢邊第2行黑色衫。你好啊，處長。NHK 嘅，想問幾個問題，關於之前嘅日元劫案嘅。喺啱啱前日咧，喺東區法院有一個57歲嘅日本籍男子就被落案起訴串謀盜竊2700萬日元。咁其實我想知嘅案件有冇啲更加多嘅資料會發放到，例如拘捕過程啊，或者佢有冇同黨一齊啊？
又或者佢喺邊個位被捕啊？案發嘅經過係點樣？我想知道多少少。同埋有啲消息就話佢同早前5100萬日元劫案喺中環嗰個兌換店出邊嗰個 case 咧係有關嘅。我想知警方有冇相關嘅資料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咁啊，5100萬日元呢個案件之前都好多日本傳媒都關注嘅，因為同可能早前喺羽田機場附近咧都有啲類似嘅案件發生。咁香港警方同埋日本警方咧有冇就住近期比較多呢啲同類型嘅劫案咧去做一啲情報嘅分享，或者係做調查嘅合作？最後想問一問，有冇問過受害人佢哋點解會帶咁大量嘅日元嚟香港？嚟到香港之後，佢哋嘅目的係乜嘢？換咗之後會唔會係諗住去買黃金，或者係有其他用途？唔該晒。好，唔該。咁啊一連串嘅問題有關呢個案件啦。咁啊綜合嚟講，咁啊喺1月尾嘅時候咧，就有一宗嘅劫案啦。咁我哋喺拘捕之後咧，我哋發覺咧，其中一個人士最初咧係話佢自己係受害人，其實喺調查過後咧，我哋咧係相信咧佢其實就係其中一個始作俑者或者一個內應，係令到咧係另外2名嘅日本男子咧係去進行呢個劫案。咁啊，再喺深入調查過後咧，我哋發覺咧呢名人士咧其實應該喺所謂被打劫之前咧，其實佢已經係將部分嘅現金、部分嘅日元咧係升起咗，俾咗另外2名嘅人士。咁而呢個57歲嘅日本男子咧，其實相信就係同呢個案件，即係話咧將嗰個盜竊，即係已經將呢啲錢咧已經係過咗俾佢先啦，有關。然之後咧就再咧係虛報話自己咧係已經係俾人打劫咗有幾多嘅金額。咁呢個咧案件咧其後咧，我哋亦都係拘捕咗呢個57名男子咧，並且起訴咗佢啦。咁啊我哋有同日本嘅警方咧係展開聯絡嘅，咁我哋都等緊佢哋嘅回覆，睇下有冇進一步嘅進展，同埋咧係咪真係同依家初步嘅理解有關，係真係2個案件咧係完全係相連，有冇其他嘅資料啦，可以大家再進一步嘅合作。咁呢度咧我哋等緊佢哋嘅回覆啦。咁啊至於佢哋帶現金嚟嘅目的咧，我哋初步嘅調查咧都係主要係因為嗰個兌換率嘅差額啦，同埋咧跟住咧係睇下可以有啲乜嘢其他嘅投資用途。咁但係咧喺呢方面咧，我哋都仲要再作進一步深入嘅調查，究竟佢哋個作用係做乜嘢 ？OK， 唔該。好，下一位後邊黑色衫四眼位。幾位你哋好，香港電台嘅，想問一問關於一啲新型碰瓷黨嗰個個案咧，除咗早前即係提過拘捕咗幾名嘅涉案人士啦，最新有冇再拘捕多啲人啦？即係被捕嘅人士而家最新係幾多啦？同埋除咗即係同一啲交通事故撞車有關嘅呢啲碰瓷嘅個案，有冇留意到一啲再新啲嘅類似嘅個案可以提醒下市民呢？唔該。好，唔該晒。咁啊我哋喺較早前咧就拘捕咗4名人士啦，包括咗2個嘅醫生同埋呢一對嘅夫婦。咁我哋咧係相信咧佢同呢啲一連串嘅詐騙案咧係有關嘅。咁我哋其實喺啱啱咧早2日咧，亦都係進行咗另外一個行動啦。咁咧就係攞咗法庭手令咧，去咗其中一間喺旺角嘅律師行咧，係進行一個搜查，搜查咗大量嘅文件。咁依家咧亦都係檢取咗之後咧，就再同呢個律政司咧係進行下一步嘅工作。咁喺呢一度咧嚟緊，我都想講，因為我哋咧其實喺個整體個案件裏面咧多得呢個傳媒嘅報導啦。咁我哋知道咗之後咧，亦都開展咗一連串嘅工作。咁我哋亦都係同保險業聯會咧係有緊密嘅溝通，係盡量咧係將唔同嘅案件，包括咗佢哋轉介俾我哋，甚至乎咧我哋亦都係喺唔同嘅所有嘅總區咧再收集翻嘅案件，甚至乎可能有一啲人咧係啱啱新報案嘅，我哋都會集中咧去處理呢類型嘅所有個案件。咁啊已經超過咗第100單左右啦。咁我哋喺對呢啲所有嘅案件咧，就同我之前所講一樣啦。呢啲令人髮指嘅行為咧，我哋都係不齒。咁啊，相信咧所有市民咧都唔能夠接受。咁我哋呢度咧仍然深入罪案調查科咧係繼續努力緊咧，係希望可以咧係繼續抽出一啲害群之馬啦。不論佢係專業人士或者係普通嘅市民都好，如果佢係犯咗法咧，我哋一定係會追究到底。咁喺呢度咧，亦都希望可以同所有嘅市民咧就係
去呼籲一下，遇到無論佢係有陣時可能係因為交通意外，又或者係佢哋可能係因為俾人錄影咗佢哋違反一啲交通條例，事後咧就俾人去民事訴訟等等嘅情況咧，我哋都係會勸喻佢哋咧第一時間同翻佢哋嘅保險公司聯絡。而我哋亦都同保險聯會咧，大家嘅溝通咗咧，其實咧係希望，亦都希望保險業界都希望咧市民能夠即刻向佢哋係首先通報咗先。同一時間，如果佢哋有擔心或者佢哋有懷疑咧，我亦都係歡迎佢哋咧係，亦都係鼓勵佢哋咧盡快向警方聯絡，向我哋報案。我哋咧係會繼續去了解究竟會唔會係真係同呢類型嘅詐騙案有關。咁啊，至於呢類型嘅案件咧，暫時咧就係呢兩個主要嘅模式。咁我哋咧都會密切再去留意下有冇其他類型相關嘅一啲詐騙案新型嘅。咁跟住咧適時咧會向所有公眾去匯報。好，下一位嗰邊第二行黑色衫嗰位男士。Two questions from AFP. Today, the father of the wanted person, Anna Kwok, was convicted in the court under the Safeguarding National Security Ordinance. And Anna Kwok has criticized this as a transnational repression. How would police respond to this? And what is the latest status of the investigation into the family members of the wanted persons? And my second question is about SmartView CCTV cameras. And police before have announced plans for AI and facial recognition to be rolled out in the future. Can police be more specific about how far will they push these technologies? For example, for people walking on the street, will their faces be tracked and monitored in real time? And how would police respond to people who are worried about a surveillance city? All right, thank you. Thank you for your questions. Talking about your first question on the conviction of the father of Kwok, and actually, yes, he was convicted today for dealing with the funds of absconder, a specified absconder, namely Kwok. By way of changing the beneficiary to himself as the policy, the insurance policy. So, actually, I think the Safeguarding National Security Ordinance has already clearly stipulated the offense and is easy to digest and easy to understand. And as I always emphasized, breaking the law is breaking the law. There's no ambiguity within. And I'm sure that he was well aware, and that's why he was convicted. And concerning SmartView, that talking about the latest technology like the AI functions or others, well, in fact, we are still working on it, and we will act in accordance with law, and also we attach importance to the personal data privacy issues. And for sure that like other policies within the force, that we strictly comply with that. And but if we are really starting to adopt this technology, of course, beforehand, that we will have a clear guidelines, a very strict and clear guidelines for our officers to comply, and as well as we will also do sufficient publicity beforehand so that the public will be aware of what they are expecting. But I have to re-emphasize the importance of SmartView nowadays. That earlier on I have already mentioned about the effectiveness of having CCTV, the SmartView system, and in fact you could see those offenses happen, and in particular happen on the street.
that has been we've seen a significant drop just because of the smart view. And also, I have also encountered quite frequently that public and communities, they would expect, because it can help to let them feel the safety. And so that's why we will continue to develop the smart view system. And according to the policy address, by 2028, we are expecting to have 60,000, a total number of 60,000 CCTV lens installed around the territory. Thank you. Is there a timeline for facial recognition technology? Well, we don't have a hard and fast rules or the fixed timeline. We are working on it. And of course, that we would like to have it implemented earlier than later. But that depends a lot of like the technology, whether it's mature, whether we are ready for that, and also for the legal regime that we need to examine and to make sure that it's all they are all in accordance with law, and to make sure that the public will not feel like they are not aware of that. Thank you. 好，最後兩題題目，前面。 Sorry, I would like to supplement about the questions on absconder. You asked about what actions against the family member of some absconders. I would like to supplement that issuing arrest warrants and also specify some fugitive offenders as absconders is an important step in our legal actions against persons who have absconded overseas after committing national security related offenses. We would like to stress that the absconders should not have any delusion that they can evade legal liabilities by absconding from Hong Kong. I would also like to take this opportunity to appeal to the public to remain vigilant on any information on these absconders. If they have any information, please do inform police. Lastly, I would like to emphasize that offenses relating to endangering national securities are serious crime, including the conviction this morning, Mr. Kok attempting to deal with the financial assets or funds of an specified absconder. The force has been checking down the whereabouts of the absconders through various means in accordance with the law, including what have you mentioned, interviewing their family members. Also, we will do intelligent lead operations, gathering intelligence from various means to check down all absconders. Thank you. 好，最後兩題，前面灰色衫嗰位女士。 Some questions from the South China Morning Post. Has the force faced any difficulty when liaising with Meta concerning the removal and detection of potentially fraudulent content on these platforms that may or have already led to recorded scam cases in Hong Kong? With the new case concerning rioting and sedition offences linked to anti-government protests in 2019 instigated in October last year, do you envision more new prosecutions related to the protests to be instigated this year? What is the force's timeline for the around 6,000 people who were arrested but not charged during the 2019 protests? What is the percentage of tips received at the National Security Hotline that yielded an investigation or provided usable evidence to the National Security Police? And also last week, police... 兩題。 唔該。 All right, thank you. Try to remember all the questions. So first of all, it's talking about Meta in relation to scams, deception. In fact, I would like to reiterate the problems that we are seeing. That 80% of those online investment frauds where in fact the perpetrators try to approach the victims through some popular social media platforms, namely Facebook, WhatsApp, Instagram, and you rightly pointed out that
they are all from the same company, namely Meta. And that we reckon that in fact, as a matter of fact, we have some liaison with the company based in Hong Kong and trying to promote the importance of social responsibility and to see if they could apply some AI-driven technology to early detect those users or those websites or those chat groups that are apparently related to scams. Talking about 80% is not a small amount. It's almost all. It's 80% is almost all. So we will continue to discuss with the company, hopefully that they can help in this regard to safeguard their users, to safeguard the it's not only the pocket of the users, but also the well-being of the users, just because of the they are being approached by the scammers through this. And we will also, from another angle, that we will continue to do some publicity and trying to encourage the users, like for the WhatsApp, that we can set up the privacy settings, or to have the double authentication, and hopefully that can also help to safeguard their from being approached by the syndicates. And so your next question is talking about the October case. Yes, and now we have already arrested a couple of them, and 2 of them were charged to court, and I have no supplement on that, the progress, and then we are still waiting for the next step. And talking about, you are talking about those in 2019. Well, in fact, that the number, the 6,000 arrested persons that you have mentioned, just rightly, you mentioned about the October case. And as I have also on other occasions informed the public that for all the serious crimes that the police force will not stop investigating. We will continue working out on that. And just like the one in late October, that right after 5 to 6 years, and we finally unearthed some new evidence to rearrest a syndicate that they were responsible for some illful act in 2019. And so we arrested them. And this is a classic example. But in fact, as a matter of fact, that for some of these people, in fact, some of them are regularly updated as well about the progress of the investigation. So we are we do not stop at there, but we are working on it continuously. I think you have a last question. Oh yeah, talking about the hotline. The hotline that we have over 1 million information received through the National Security Hotline that we consider around 1/10 or around 10% that we will that we can further pursue. We can further pursue. But whether they are useful for evidence-wise, etc., I am afraid that I won't detail it here because of obvious reasons. Thank you very much. 好，最後一題，係嗰邊白色衫係咪？你好，巴士底部。想問同演唱會相關嘅騙案當中，有幾多比例係內地嘅受騙者？因為有好多人佢哋係由內地跨境過嚟睇演唱會，有冇相關嘅數據？同埋內地或者係境外嘅受騙者，佢哋嘅主要嘅騙案嘅類型、平台同埋途徑係咪同本地人受騙嘅有啲唔同？同埋呢啲防騙嘅知識
將來有冇計劃通過同主辦方嗰啲城市活動嘅主辦方或者同內地嘅部門合作去令到呢啲跨境嘅遊客或者留學生、內地生喺佢哋嚟到香港之前，就有冇一啲更多嘅方式去了解到具體嘅騙案嘅方法？唔單止係用提子提佢哋，而係讓佢哋知道邊一啲情況即係就要有可能係受騙咁樣嘅。唔該。好，唔該晒。咁啊你啲問題咧就係圍繞住咧一啲騙案啦。咁啊主要係講緊演唱會嘅騙案。嗱，我手頭上咧就冇一個仔細嘅分類咧，就係話究竟受害人嘅係咪真係內地人？咁但係咧，我只可以講咧就係有唔同類型嘅，亦都有啲係本地有內地人嘅。咁我哋喺呢一方面咧，其實每一次有大型嘅活動，其實咧我哋喺過往呢2年，即係包括咗喺開幕之前嘅時間咧，其實我哋喺一連串嘅工作咧，其實都係同唔同嘅相關部門啦、主辦方啦，其實係展開咗好多嘅一啲緊密聯絡、緊密嘅溝通。咁咧包括咗喺之後開幕之後嘅一連串嘅演唱會，咁我哋都係咧會同佢哋咧有坐低咧會做一啲嘅檢視啦，究竟同埋咧我哋都會盡量咧係希望俾到一啲嘅提議，係令到咧呢啲嘅案件咧係避免發生。咁但係咧我都想講，其實喺頭先所講呢類型嘅案件裏面咧，其實我哋有大部分嘅案件咧，我哋有作出啲拘捕行動嘅，而呢啲拘捕行動咧都係。而呢啲拘捕行動咧，都係講緊咧，我哋自己主動係喺呢啲線上線下嘅模式咧去進行，係去咧打擊。咁啊總共咧就係拘捕咗人數，我喺呢度可能就可能要事後再可能俾翻你啦。咁但係咧頭先都講過咧，都係有成59人 ，sorry 啊，有59人。咁啊總共咧有16張飛。咁啊，其實咧呢幾次嘅行動咧，我哋大部分咧都係好主動嘅模式咧，係去喺線上線下。咁呢啲嘅平台咧係好多唔同嘅平台嘅。咁啊，包括咗咧可能係一啲常用嘅社交媒體嘅平台啦。咁又或者咧，甚至乎可能係一啲嘅所謂啊，即係譬如係講翻大家一啲社交應用程式啊、即時通訊嘅軟件啊等等，咁咧都係有好多市民咧，可能佢哋因為希望可以盡快買到飛，咁佢哋不如有詐。咁呢方面咧，我哋咧都係會繼續喺唔同嘅方式去將呢啲資訊咧係推廣出去。咁啊，包括咗我哋自己警隊唔同嘅平台。咁我哋其實警隊咧用緊好多唔同嘅社交媒體嘅平台啦，包括咗譬如內地比較多用嘅微信啊、小紅書啊、抖音啊，或者其他地方都常用，譬如 X 啊，或者係 Facebook 啊、IG 啊呢啲咧，其實我哋都係用咗喺呢度咧係全方位咁咧將呢一啲嘅資訊咧推廣出去。咁啊，無論佢係內地嘅朋友又好，或者係佢其他地方本地嘅朋友都好咧，其實我哋都希望佢哋可以理解，同埋咧盡可能咧係小心，係避免咧係被騙嘅。唔該晒。好，今日記者會到此為止。好，多謝晒。哦，好啊，好啊，嚟啊。哦，咁麻煩俾支咪佢嚇。邊間機構唔該？你好 Now TV 㗎，想問下咧，違例泊車告票今年？好啊，咁啊唔該晒先啊，咁啊我其實咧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咁啊我諗喺坊間咧或者喺社會上面咧都有好討論關於究竟應該係用緊講緊係幾多錢係最適合。其實咧我喺呢方面咧我就冇任何嘅意見嘅，即係關於呢一個嘅罰款個定額應該係幾多？我覺得咧係有相關嘅，譬如立法會啦、等等啦，或者其他嘅政府部門咧，佢哋有作出一啲深入嘅探討。我哋以執法嘅角度，我哋首先咧我都想講啦，喺好多場合我都有講，其實
交通意外咧，其實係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即係我哋係唔希望有交通意外。咁但係當然呢個係冇可能發生。咁多年嚟咧，路上零意外，香港人人愛，呢一個係一個絕對好、絕對值得繼續去努力嘅一個方向。咁而以舊年為例，頭先講撇除咗宏福苑嘅案件，喺兇殺案被殺嘅人士有26人。舊年因為交通意外失去生命嘅總共有96人，亦都係講緊幾倍嘅分差。咁違例泊車係咪同交通意外直接有關係呢？有陣時係，有陣時未必係。當你違例泊車係影響到個交通情況，而令到有一啲嘅道路使用者，包括可能係一啲長者、小朋友，佢睇唔到嘅情況之下，要攝車罅行翻出嚟，因為咁樣而失去咗個生命咧，我覺得係好唔值得嘅。咁至於關於交通執法嘅數字，如果以違例泊車咧，或者亦都俾一個數字咧，去用一個唔同嘅角度，客觀去睇一睇個情況。我明白咧，好多市民咧會覺得，咦，警方係抄牌方面咧係不遺餘力喎。但係咧，其實我都要公平講一句，我哋係以一個重點交通嘅執法項目咧，係去處理交通嘅情況。喺2025年整體咧，成年咧定位嘅違例泊車嘅罰款嘅告票咧係有206萬8千張左右。如果對比2024年咧254萬3千張咧，其實下跌咗咧接近50萬張。如果計嘅話咧，跌幅係差唔多20%。如果我哋再睇下2021年開始，由330萬張至到去依家咧，其實我哋講緊嘅跌幅喺5年之內，其實咧已經係跌咗差唔多30%幾。呢個數字咧，我相信咧會更加用另外一個角度咧，俾所有人睇一睇，究竟係咪真係對抄牌嚟講咧係一個我哋不嬲主要去負責做嘅工作。其實呢個係其中一個工作嚟嘅，令到道路暢通，令到道路交通安全咧係我哋一個責無旁貸嘅一個責任。咁所以喺呢度咧，希望可以咧係從唔同嘅方式，以一個教育嘅模式，或者咧係疏導交通嘅方法，希望令到市民咧佢哋更加明白，知道點樣去好好咁樣咧係唔會影響到個交通嘅情況之下咧，係能夠用佢哋嘅車輛。咁所以咧喺呢度咧俾完呢啲嘅數字之後，至於你話會唔會需要再去建議政府要加強呢一個，我覺得咧第一呢個應該係留翻俾社會討論。第二咧，我覺得咧言之尚早。最主要喺我哋嘅立場嚟講咧，我哋希望交通意外越少越好，亦都希望交通能夠暢順，令到市民咧能夠出外嘅時候咧係能夠更加便捷。唔該晒大家。好，今日記者會完結，唔該各位。處長，唔好意思啊，蕭學生，我想清楚一個案，就係嗰日元結案嗰2700萬係咪取自嗰5100萬人？係啊，多謝，唔好客氣。